咁如果係咳嗽而有痰嘅朋友啦，咁其實基本上一定要戒晒所有甜嘢同凍嘢噶啦。而最容易 miss 嘅咧係生果，不論任何嘅生果，只要你有痰都要戒，唔係因為佢甜與唔甜，而係因為生果本身嘅果糖都會令你更加多痰。寒咳嘅朋友啦，可能仲要戒多啲白色嘅菜啦，我哋會話，或者係再寒涼啲嘅嘢都係唔掂得嘅。而熱咳嘅朋友，可能一啲濕熱啦，我哋話最常見嘅芒果、榴蓮、荔枝啦、雞啦、羊啦，呢啲都係偏向熱性嘅嘢咧，就盡量唔好食啦。好多嘢都唔食得喎，我又冇菜又冇生果，咁我煲唔煲咁點算啊？其實又唔係嘅，有好多綠色嘅菜啦，同埋瓜類我哋都可以食嘅，例如菜心啦、芥蘭、西芹、西蘭花呢啲綠色嘅菜啦，瓜類佛手瓜、合掌瓜、絲瓜、脆肉瓜呢啲都可以食。如果肉類嘅話，就以豬肉為主啦，因為豬肉本身嗰個偏性冇咁大，同埋佢係補虛嘅，本身比較虛嘅人食翻豬肉咧係可以強化翻佢嘅身體嘅，大家唔使擔心。